好似摩打，流波踢波頂蛙馬，讓嘴巴咩都賺價，伸手最哼夸，小子只可嘉，盡快出發一年這邊趁功夫無花架。踢得好跨啦啦，活力邊境加兩把，射波招式創新，一絲不會差。攻啊攻，快搶攻，射啊射，射他吧！穿梭對手之間，獨有腳法像還手。歡呼聲與讚美，出於他的腳下。攻啊攻，快搶攻，射啊射，射他吧！扭得好，踢得鬼馬，學清白只有他。上集講到林鐘虎睇到中國國家隊喺世界盃慘敗，激起佢重出江湖嘅決心，誓要訓練出新一代嘅球員為中國足球爭光。當佢見到唐大順嘅超勁彈腿功之後，就諗住揾班武林高手踢波，仲喺大爛財嘅熱心推薦之下，見到唐小順。哇，你好犀利！唐小順同大順一樣，都係頂級嘅彈腿高手。不過林鐘虎未知嘅，淨係知道大順好犀利，所以好想招攬埋大順。一於睇下成唔成功啦！遲奶衝出漁村。平時做啲咩多啊？哦，平時吟下詩、作下對，織下冷衫，同埋咧，我哋湖咁靚，梗係泛下舟啦，係嘛？仲有冇其他？嚇？其他？哦，係，揾阿福伯買多張糖食咯。我出去食糖噶我。有冇話玩下波咁啊？玩波？係咩波？足球。football？係足球。足球係全世界都喜愛嘅運動。嗱，嗰一晚我見到你隻腳成隻甲組腳大笨象比咁大，哇！你話如果你踢足球真係冇得頂啊，蒙住塊面成個麻甩佬咁樣啊！唔係，即係我講話你蒙住塊面先至係似男人啫。我嘅意思唔係話你似男人嗱，其實講咗咁多嘢咧，我就係想問下你，想唔想賺啲錢？賺咩錢啊？賺好多錢。點賺好多錢啊？踢足球。切！女子足球都未發展，邊揾到咁多錢啫？邊個同你講女子足球嘅？男子足球啊嘛，你蒙住塊面出去打啊嘛，直情控都唔使教，你得天獨厚，嗰隻腳啊大笨象咁大隻，好犀利，加埋你功夫冇得頂啊，實有得搞。先嘅，唔得啦。點解唔得？唔得。好啊，你唔踢，你細佬踢。唔得。啊，點解唔得？我細佬唔識踢波嘅。咩唔識踢波？我頭先見到頂頭上唔知幾鬼叻。邊有啊？有啊，我哋親眼見到噶嘛。黐線咪親眼啊你！哇，你功夫又得，你細佬踢嗱，是但一個。唔得，一係你細佬。兩個都唔踢，冇得踢啊！佢又唔識功夫，又唔識踢足球，唔得。虎哥，不如講翻我哋啲嘢咧。我唔識啲嘢㗎，我唔記得。我翻咗屋企。你講乜嘢？唔識呢啲嘢㗎我，你講翻踢波啦喂。唔踢啊！咪一於踢波啦。翻到屋企啦。哎呀，我真係成日都唔記得嘢，年紀大啊，機器壞。唐小順因為記性唔好，同埋佢有陣時個身會喐都唔喐，好似定咗格咁，所以家姐咪唔俾佢出街咯。本來我都想收佢做我第一號打手嘅，不過可惜啊。乜有啲咁嘅病嘅咩？即係我呃你做乜啫？我身為街坊福利會康樂組組長，係唔會講大話嘅。大體今日唔使翻學咩？係啊，有病請咗假睇醫生啊。嚇，你有病咩？唔似啊，咁你仲食魚蛋？有病唔可以食魚蛋嘅咩？你唔好理咁多啦，最多我請埋你啊！你都黐線嘅，本來就我買俾你食嘅，而家你啊請翻我食咁樣喎，古靈精怪你真係。我呢啲叫做有性格，你唔恨得咁多。費鬼事同你講咁多啊！喂，小順有冇做過嘢啊？有啊，
幫佢翻到工，連做咩都唔記得，阿頭又唔認得喎，唔夠5分鐘就俾人炒咗啦。佢啊咁大個人啦，連翻屋企都唔識噶，後尾搞咗好耐啊，先搞到阿大順姐帶佢走咯。哦，唔係咁誇張啊！咁大個人屋企都唔識翻，咁佢有冇賴屎賴尿添啊？賴屎賴尿我又唔知啊！喂喂，做乜啫？你而家唔信我講嘢啦，唔當我係 friend 啦，真係枉我爆咁多料你聽。阿睇，今日咁得閒，咁唔使翻學啊？係啊，班長病咗，唔使翻啊。究竟邊個病咗啊？唔好理啦，總之有人病啦。係咪啦？講翻啦，你有冇見過佢出腳先？我頂天立地係絕對唔會，兼且我係唔識得車大炮嘅。細太姐，做咩咁課唔翻學啊？多事啊你，今日佛誕啊嘛，唔識唔好講啦。今日佛誕咩？咁成個天都係佛，隨時有一個今日生日噶啦。唉，唔同你講咁多啦。總言之，一於逼佢出腳，真定假，試一試就知。我有辦法，跟落嚟。喂，士多買嘢同叫小順踢波有咩關係？冇關噶，幾時話有關啫？咁你諗到橋未啊？我梗係諗到啦，我咁 smart。喂，小順啊，你琴日話踢波俾我睇過，踢啊？唔踢，點解啫？咁好似噶？都話唔踢咯，唔好煩我啦，大體。聲頭。你咁樣氹唔係辦法嘅，做人要誠懇啲，睇我啦。小順，記唔記得我啊？林中虎叔叔咧，我哋實係見過噶啦。借個波嚟玩下得唔得啊？哇，你個樣好金魚，唔好近佢咁多。你仲衰過我啊，金魚佬！請你借個波嚟玩下啫，使唔使咁啊？借咪借咯，要還㗎。啊，真係唔惡都唔得㗎你真係。唔係驚你惡，驚你爆血管啫。你攞佢個波嚟做乜啫？佢冇波點踢啊？咁我玩俾佢睇，如果佢真係中意踢波嘅，咁我玩下玩下，咁佢會加入㗎啦嘛，係嘛？有道理。係啊！哇，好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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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小陳，一齊嗌啊！嗌下你又想踢噶啦！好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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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波！好波獻給你，願你藏心裏，讓波在我心裏照耀，波波歡笑永伴隨。叫你唱歌咪叫你踢波啊！咁啊，逼下波啦，係咁意。得啦，得啦，得。睇住啊嗱。你點解唔肯用隻腳踢波嘅？你波咧唔一定用腳嚟踢嘅，心中有波，腳中有波；心中無波，腳中無波；心中一個波，腳中一個波；心中兩個波，腳中兩個波；心中三個波，好高啊！真係見過佢踢波噶，你跟住佢啦。咦？呢個時候應該做咩咧？係喎，呢個時候應該做咩咧？唔記得咗添。呢個時候應該有啲嘢做噶喎。喂，家姐。小順啊，你記唔記得有啲嘢做啊？係啊，我就啱啱喺度諗緊呢個時候我應該做啲咩咧？食飯啊！哎呀，係喎，食飯喎，得啦，記得啦吓，好，拜拜。上埋個日記先。啱啱家姐打嚟叫我做咩？8月21號晴。啱啱家姐打嚟，唔記得叫我做乜嘢。佢成日都係咁啊！
成日都係咁啊，成日都唔記得嘢，乜嘢都唔記得。真係慘。你咪真係唔係外國人嚟噶？但你真係好似喎，你啲眼睫毛真係好長啊！點解你個鼻咁高嘅？等我估下先，你係咪美國人？你韓國人嚟嘅？你係非洲人？你好煩啊你！咁你識唔識講英文啫？究竟你個樣真係好似識喎，我英文就唔係好叻啦，不過我識得唱日文歌噶。阿里嘎多，阿里嘎多。你真係好多嘢講㗎喎。係啊，我貴為呢個康樂組組長，梗係要多啲嘢講娛樂大家噶嘛。你係咪真係見過唐小順用隻腳踢波㗎？梗係見過啦，我真係親眼見過噶。我親眼見過有一次有個人掟個波去小順嗰度，之後咧小順就下意識地踢咗出去啦。下意識個個都得啦，踢得好唔好得㗎？好好噶，衝力好大噶。好似架飛機咁大。大個啊！有冇講大話？發誓啊！冇講大話，我發誓。今年家姐生日，送咩俾佢好咧？電飯煲、榨汁機、護膚品，等佢可以扮下靚識下。喂，你話佢會閃嘅？咁佢平時係會閃噶嘛？唔知啫。咁細力應該會冇事噶嗬？咪應該係冇事啦。咁而家咁瞓咗喺度轉點啊？好彩我咁細力，即係如果我兜腳咁樣 bend 埋嚟，咁咪死得。你講嘢咩？再作大啲添啊，阿叔。喂，唔係喎，真係喐都唔喐噶喎，而家。喂，係咪扮嘢啊？小數人起身啦！喂，喂，醒下喂，喂。喂，咁點啊？喂，不如你同我人工呼吸啊！人工呼吸我唔識噶喎，喂，你嚟啦，你嚟啦。我都唔識噶，如果我識，我唔使嗌你啦。咁點搞啊？咁一係你邊學邊救咯，快啲啦！邊學邊教，點樣學啫？咪啦，我哋試下先啦，咁啊，你做先，你做先。黐線嘅咩？你仲笑得出嘅？你仲係人嚟嘅？你真係，你嚟嚟喂，你兩啲蛋散咩嚟㗎？搞我細佬嚟咩嚟㗎？細佬，哎呀，死啦，你唔好嚇我啦！又嚟啦！快啲問！快啲！誒，家姐，點解你喺度嘅？你頭先做咩？我攞條蛋散做咩搞你啊？哇，使唔使走得咁快啊？嚇！你做咩嚟？哎，不過你都唔記得㗎啦！哇，你做乜搞咁鬼污糟啊？快翻屋企沖涼啦！走！我見嗰個男人嘴你喎。唔係啊嘛？係啊。都話唔關你個波事嘅啦，係佢發病啫嘛，驚到咁。哦，真係有病話。阿叔啊，你走咗之後會唔會寫信俾我㗎？你想我寫信俾你咩？係啊，咁交個外國人嘅筆又可以學好啲英文嘛。我都話俾你聽，我唔識英文啊。真係？咁你仲想唔想我寫信俾你啊？都算啦，咁粗粗地中文都照刷啦。你心機讀書啊，冇講大話，記住翻學啊，吓！啊，車你啊，寫信俾你啊，我。拜。拜拜。拜。我都係識英文嘅啦，仲唔俾我裝到你？拜拜。少室山、昆崙山。